好，而家解釋下點樣用我哋嘅 frequency scanner。首先咧就安裝我哋嘅 frequency scanner。呢一個咧就係個 setup file。安裝完之後咧，你會喺個 desktop 上邊見到一個 icon， 呢個 icon 就寫住 frequency scanner。安裝完 software 之後 ，connect 我哋嘅 spectrum analyzer， 就用個 USB connect 去電腦。安裝完之後咧 ，connect 咗之後咧，你會見到有個藍燈喺度 ，link 嗰度係閃下閃下嘅。然之後我哋就去 run 我哋嘅 frequency scanner。開咗呢個 frequency scanner 之後咧，喺我哋嘅左上角有一個選擇設備嘅，我哋 click 入去，跟住之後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個 device 可以選嘅啦。跟住我哋就行確定，確定之後，我哋咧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去 set 我哋嘅frequency。而家我哋嘅開始 frequency 就係819，而個 end frequency 咧就係823。set 完 frequency 之後，我哋嚟上面呢個位置有一個叫做一鍵掃描，我哋 click 入去，然後咧選擇我哋需要掃描嘅 channel 嘅數量咯。而家我哋 set 做4個 channel。然之後確定之後咧，我哋會見到一鍵掃描呢個 tab 咧就會變成藍色。掃描嘅時間咧係需要3分鐘嘅。咁等3分鐘之後咧，會喺呢一個位置咧就會收到我哋嘅 channel 嘅 frequency 出嚟。好，掃描完成之後咧，你會見到呢個一鍵掃描嘅 tab 咧會變翻做灰色嘅。而喺呢一個位置就已經揾到2個 channel 嘅。原因揾到2個 channel 咧，就係因為我哋係揾緊係 set 4個，我哋會嘗試去揾4個 peak 嘅 channel， 而家只能夠揾到2個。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用個 frequency scanner 去揾我哋嘅 channel。